開心啦！今次係嚟到 Kiss Up 呢度去坐呢架車啦。咁我小弟咧就未試過係坐司機位嘅，即係啱啱喺香港啊。咁應該我坐緊呢架 Tesla Model 3嘅 Long Range 版。咁呢個 Long Range 版咧就係用 4.4 秒咧就可以由零公里去到100公里咁快嘅。咁講明 Long Range 版啦，咁 Long Range 版佢依家呢一個最長嘅續航距離咧就可以去到580公里嘅。無論依家我坐緊嘅 Long Range 版啦、Performance 版啦，有個 Standard 版咧。咁喺車身啊，同埋車入邊咧，係冇乜太大嘅分別嘅啫。咁應該就講下整體上呢一架車今次有啲咩大改變先。咁依家呢一個咧就唔似之前嘅版本咁樣咧，要撳落去咁樣反蓋式嘅。依家其實好簡單啦，你好似屋企嗰啲拖門咁樣啦，你一燙開。今次轉咗用燒光質料，就唔會好似以往咁樣黐曬啲手指模上去。外形即刻高上咗，而咧呢一个中控台嘅位咧，就另外有两个咧无线嘅俾你充电咗嘅，咁样摆上去，咁我摆上去梗系唔得啦，因为我呢个 iPhone 6嚟噶嘛，就可能要用翻咧依家有呢个无线充电嘅 iPhone 咧先可以用到噶啦，咁我就问咗同事咧就拎咗个手机啦，咁依家摆上去咧，系啦 ，OK 充紧电啊。B 三一批车已经加入晒无线充电，不过今次呢部改版最好就系用咗镜皮设计，瞬间提升翻时尚感。讲埋呢一个15寸嘅 Touch Mon 啦，同我屋企嗰部laptop 咧个 size 系差唔多啦。电尾门就系今次新版嘅重点，过往 Model 3你要去出去改电尾门咧，都要加成4-5千元咁多，仲有机会影响保养，而今次 Tesla 就送埋俾你啦。车顶部分亦都转咗款，中唔中意就见仁见智啦。司机位同埋副驾位今次都加入咗双层玻璃设计，加强保护之外，亦都可以减少翻架车喺行驶时发出嘅噪音。睇一睇窗框，今次新版就转咗 D chrome， 型格又靓仔。咁小弟啱啱咧就喺 K11 嗰邊就翻到嚟啦，總結翻今次咧 Tesla Model 3咧全新嘅版本 Performance、Long Range 同埋 Standard 版本咧，三個裏邊有咩嘅細細啲嘅規格上面嘅分別 ？Performance、Long Range、Standard， 咁我哋首先講一講佢哋係0-100 km/h 嘅時候需要用幾多時間 ？Performance 版本就係3.3秒 ，Long Range。4.4秒，而 standard 版本就是5.6秒。咁其實呢度已經高下立見啦，已經見到 performance 版本同埋 standard 版本咧，相差係2.3秒咁多嘅。咁去到最長嘅續航距離啦，顧名思義係 long range 版本嘛。咁 long range 版本嘅話就一定係580 km。咁 performance 版本咧就會冇咁長啦，就去到567 km。咁至於 standard 版本啦，個續航距離咧就只係去到430 km 啫。咁 performance 版本啦 ，long range 版本上面咧，佢哋两者咧都系用翻一个双 motor 嘅。咁而 standard 版本咧就系后轮 motor。OK， 咁啱啱咧就做咗一个好即系好简单嘅总结嘅啫。咁我讲下我自己小弟对呢一架车嘅睇法。咁我自己坐上去呢架 Tesla Model 3里边，我就觉得自己好有设计感，即系好有科技感咯。即系或者可能你转暖气啊、冷气嗰啲嚟揿 touch mon。播歌又可以 touch mon， 另外一樣嘢咧，我發現到咧，即係或者我自己覺得咧，有樣嘢可以做嘅，就係你可以喺架車裏面開 party。其實點解咁講呢？因為今次喺 long range 同埋 performance 版本裏面咧，裝咗15個嘅喇叭嘅，你一播歌嚟，你係聽到好正嘅，好似環湖立體聲咁樣，埋啲3-5知己一齊嚟你架車玩啊，咁啊會更加正。咁咧，以上咧就係小弟 Thomas 咧今次去 K11咧去試坐啦，你可以話試坐呢架車嘅一啲少少嘅分享啦。如果大家中意小弟 Thomas 拍嘅片嘅話咧，就記住訂閱翻 PCM 呢個 channel 同埋 like 翻 PCM 嘅 Facebook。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拜拜。